Hello，大家好。中年好聲音3登峰之戰嘅結果其實一早已經塵埃落定啦，咁但係都仲見到唔少嘅歌迷或者係參賽者嘅 fans 咧，仲係有少少情緒嚇，未能夠平復。咁其實我哋咧可以視今次登峰之戰咧作為一個佢哋事業上成長過程之中嘅一個歷練嘅。畢竟跳到去呢個大場啦，肯定會有各種各樣嘅情況嘅。今日呢個 topic 咧，我就想就佢哋去到啟德體藝館呢個大場所面對嘅一啲問題咧，做一個少少嘅分析，分享俾大家，希望對大家有少少嘅幫助啦，或者對今次嘅比賽咧有另外一個方面嘅理解啦。首先我要為一個人證明嘅就係開場介紹七強 rap 住介紹七強嘅呢位 KT 唐嘉倫。我見到有一小撮人咧就會對 KT 係有出言不遜嘅，話佢唔夠班嘅。咁其實 KT 係絕對夠班嘅。喺 rap 呢方面咧，我咁講，中一、中二甚至到中三啦，咁多位參賽者又好，得獎者又好啦，都冇佢咁把炮。唔單止係師承 MC Jin， 而且 KT 真係喺 rap 呢個道路上已經走咗10幾年㗎啦嚇，同埋佢喺 TVB 做配角咧，亦都做得好出色啦。喺痞子系列、朱標、漢堡神偷即係山楂餅啦，18年後嘅賴國明啦，全部都好出色嘅，係一個多面手嚟。而且睇佢嘅表現亦都係有板有眼，非常之好嚇。呢個我要首先忍唔住要為阿 KT 證明嘅。咁跟住落嚟就要講今次嘅一個正文啦。就係我認為今次去到啟德呢一個場咧，對選手嘅影響係非常之大嘅。可能咧黃博自己都估唔到咧去到啟德呢一個場咧，係對於自己係一個咁大嘅歷練。好明顯啦，原本咧平時只不過係喺 TVB 2廠嗰度錄影，即係嗰個我諗充其量可能先係300人左右嘅一個細場啦分分鐘。即係佢個空間仲細過內地嘅好多嗰啲 live house 啦，比如話廣州好多嗰啲時第時候去開演唱會嘅呢個唐人館啊，嗰種都係細過嗰啲嘅。咁但係錄影廠就係咁噶啦，係咪？咁錄影廠個空間緊密啲，個聲場設計得好，參賽選手更加容易聽到自己把聲，咁佢更加早得到呢個反饋嘅話咧，咁佢就識得點樣調整現場有呢個反應。好快就因為一個細嘅空間，好快就可以得到一個反饋，佢就會更加有信心去繼續佢嘅表演啦。黃博、李金海佢哋呢啲咁細膩嘅唱法呢，喺一個細場入邊呢，就可以展現得好好啦。唔需要太過用力，亦都唔可以太過用力啦反而係將個注意力集中喺啲細節方面。但係一跳到去啟德體藝館呢個成7000幾個觀眾嘅大場就唔係咁講啦噃。對於一啲聲壓唔夠嘅人嚟講呢，要 hold 住呢個體藝館係有難度嘅。7強入邊有邊個係 hold 得住嘅呢？好明顯啦，第一個就係劉洋啦，劉洋係絕對冇問題嘅啦第二個係詹士丁丁，佢哋呢一種厚度，呢一種咁響嘅聲音呢，先至唔會蝕底。咁但係其他人蝕唔蝕底呢？蝕底㗎。當中最嚴重嘅係邊個呢？係陳子瑩啊！呢個啟德體藝館呢個場地對佢嘅友好度呢係最低嘅。我可以講子瑩呢喺呢個場嘅攻擊力戰鬥力啦，或者咁講啦，係直接減咗20%嘅。但係對於劉洋嚟講呢，就唔同啦。個場越大，劉洋嘅影響力就越大。劉洋可以喺一個大場，即係譬如話呢個啟德體藝館呢，佢可以獲得一個超勁嘅 buff， 所謂嘅如虎添翼啊嘛，係咪？係胖虎嘅虎如胖虎添翼啊！佢天生嗰把聲咁鬼勁，跟住又有超級豐富嘅 band 隊表演經驗，有一個冇壓力狀態之下，我哋見到咗一個120%出力20倍界王拳嘅呢個劉洋啦，所以當晚劉洋係 MVP 呢，我覺得係集天時地利於一身嘅。有場地對佢加成啦，而張雨晨呢，佢聲音嘅厚度對比劉洋嘅話，自然就係有所輸蝕啦。同埋快歌
佢嗰首《大藝術家》，據現場部分區域觀眾表示咧，比如話 D 區嘅觀眾咧，佢哋話《大藝術家》嘅時候咧，佢哋係聽唔清楚張雨晨嘅唱嘅。嗱，呢樣嘢唔係話張雨晨真係唱到掠晒喎。呢個問題咧係受場地啦，同埋佢嗰啲音響器材嘅影響係好大㗎。比如嗰啲喇叭嘅擺位啊，有幾多隻啊，可以覆蓋到邊啲地方啊咁。要照顧到全場所有區域窿窿罅罅都可以充分接收到，同埋正確接收到咧，係冇可能嘅。所以先會有話聽演唱會有靚位唔靚位咁啊！評審坐嗰啲梗係靚位啦，就正對住舞台啦，仲有嗰啲嘉賓啦，我見到阿小青姐啊嗰啲，全部都喺前面，嗰啲就當然係可以好完整正面咁接收到佢哋輸出嘅聲音啦。但係坐喺邊邊角角嗰啲就未必㗎。我哋好多時喺紅館，甚至喺紅館演唱會咧，我都試過聽到歌手唱快歌嘅時咧，我聽到佢啲歌聲音係好亂，係錯晒嘅。而坐喺其他位置啲朋友就話冇事啊，冇事啊咁係啦，就係好多咁嘅情況都係因為音響嘅問題啦。但藝術家我諗遇到嘅情況都係咁，因為一個新場啊，佢好多器材嘅擺位咧係未必好熟習嘅。當晚好多觀眾話聽唔清楚佢哋唱咧，呢個係張雨晨非戰之罪啦，唔關佢事噶啦。但係又講翻轉頭啦，因為張雨晨唱咗一首觀眾本身係唔熟悉嘅歌，譬如話大藝術家，佢係唔熟悉嘅，觀眾聽唔清楚嘅情況之下呢，亦都唔能夠憑自己嘅認知去腦補嘅歌詞，於是就話哎呀唱緊咩啊，咁我都唔知唱緊咩，咁就聽個響咯。咁呢個冇辦法嘅因為佢哋識得個歌詞，知道嘅話呢，先會原來係咁。個腦係會自動補充翻好多嘢嘅，但係未聽過咧就冇計啦。唔知唱緊乜啦。做家庭觀眾可能咧就覺得哇，大藝術家好正喎。我真係覺得大藝術家好正嗰啲每一個字佢都清晰嘅。咁但係喺現場聽就唔一定啦。我家庭觀眾覺得喂，情人唔係咁好啫喎，咁大藝術家好好多喎。咁現場觀眾反而可能咧會有另外一個感覺，就係情人好喎，大藝術家唔好喎。咁點解？因為情人佢哋熟啊嘛，咁熟嘅情況之下，音樂一響起，佢哋就算聽到接收到嘅聲音唔係即100%，可能80%，咁佢哋可以通過自己嘅一個記憶認知就補翻個歌詞。佢哋知道歌詞係乜嘢，聽過有印象，可以腦補。所以現場嘅觀眾話：哎呀，情人好好多，大藝術家唔好。咁但係可以講張雨晨當晚成個表演係壓到場嘅，舞台效果絕對係一流嘅。咁而聲音方面呢，我覺得就唔係張雨晨嘅問題啦，只係場館嘅問題。因為睇翻電視節目呢，佢照樣係出到好靚嘅效果嚇。呢啲就係喺 TVB 錄影廠同埋喺啟德體藝館嘅一個好大嘅區別啦嚇。真係完全唔同嘅場地，完全唔同嘅效果，歌手自己本身嘅屬性都會因應呢個而出現唔同嘅問題。呢啲甚至又唔算係歌手自己本身嘅問題，但係可以作為一個經驗教訓。萬一如果下一次再有機會嚟到呢度，咁我就可以做得更加好啲。至於黃渤嘅話呢，我覺得黃渤一直都係缺乏信心嘅。一嚟到呢一個截然唔同嘅一個咁大嘅場地呢，我感覺黃渤一定會怯有少少怯嘅。唔同話喺錄影廠直接我哋睇到觀眾嘅反應或者評審嘅一個表情，又或者係聽得到自己嘅聲，可以好快咁作出調整，或者係增強自己嘅信心。喺體藝館咁空曠嘅大舞台上面，哇！呢個場幾大啊！觀眾啲反應係會嚟得慢啲嘅，或者係爭緊啲嘅。喺呢個情況之下就會影響到佢嘅心情啦。劉洋就話：我季軍就得啦，我已經超出預期啦嘛，放手去唱啦。結果反應係超好，而且劉洋係一個天生嘅 buff 啊嘛。黃渤呢就唔係喎，黃渤把聲本嚟就唔一定 hold 得住呢個大場，或者講佢經驗未係咁足夠嘅。唔同話劉洋可能唱呢啲歌唱到話幾百次啊，喺嗰啲酒吧嗰度同人哋互動啊，唔知幾多次啊，佢已經係好熟悉啦，好熟悉成個操作噶啦。黃渤呢一種呢，佢如果開頭嗰兩句
唱完之後，咦，觀眾好似冇乜反應咁喎？點解佢哋？因為係真係有個落差㗎。黃渤可能都未喺咁大嘅場唱過啊！佢之前一路都話佢冇信心啊嘛，而且喺攞到信心嘅二廠又係少人嘅一個細場啊嘛，咁嚟到呢度，唔適應，真係唔適應。彩排唔同話真係有觀眾在場正式嘅時候嘅，嗱，佢可能會有一種失落感，或者有一種擔心。佢話係咪我唱得唔夠好呢？係咪唔夠大聲呢？係咪反正各種亂諗嘢啦嚇，冇反應嘅觀眾嘅咁。而且當時嘅狀態，佢哋幾個都好攰嘅，連日嚟嗰啲咩 rehearsal 啊、拜神啊、直播啊、訪問啊，同埋拍啲咩片啊，仲有自己練歌啊，哇，攰到成個人身心狀態都非常之差，可能係一個絕對唔會係一個最佳嘅狀態。可能觀眾其實聽到黃渤頭一兩句，其實反應都好好嘅，只不過黃渤企喺嗰個台上邊，佢係睇唔到、聽唔到、感應唔到，心入邊有少少患得患失咁樣咁。於是呢一個缺乏自信嚇，從來都缺乏自信同埋缺乏真係大舞台經驗嘅人，自然就會擔心。你可以話黃渤有時會庸人自擾咁，但係呢一次真係我覺得對於黃渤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歷練嚟嘅。佢嘅舞台經驗自然就係唔及得張雨晨啦，演出嘅經驗其實亦都唔及劉洋啦。得益於呢次舞台嘅升級啦嚇，一直困喺一個比較細嘅地方嘅黃渤，終於有機會去嘗試去面對啦。試完之後呢，知道點樣操作啦。咁以後我諗佢可以作出一啲調整。呢樣嘢亦都可以俾到一啲後面即係話唔定中四嘅參賽者一個啟發啦，就哇，我應該要點呢？到時係萬一佢哋又去啟德嘅話，咁係咪我都要準備好啊、練好啊、點樣啊？咁係啊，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啟示嚟嘅。同埋今次黃渤所揀嘅歌呢，山歌風格嘅一個站在高崗上呢，樂隊係跟唔到佢，樂隊跟劉洋嗰啲我恨我痴心嗰啲就好好，但係好似呢一種站在高崗上呢，我覺得係有少少力不從心。你哋如果睇翻聽翻站在高崗上嘅時候呢，你會聽到佢後面嗰啲鼓聲節奏呢，其實係比較立啊，係好弱嘅，出唔到嚟啊嗰個 beat，冇幫到黃渤，反而有少少拖累咗佢，冧字字咁嘅。所以我哋聽嘅時候，我哋會覺得樂隊根本就冇幫到黃渤喺嗰首歌上面，全靠黃渤自己一個人去帶首歌出嚟。呢一樣嘢亦都係點解佢個快歌部分表現得真係麻麻地唔係咁好嘅一個原因。係啦，之所以講咁多呢，其實都係想講場地嘅一個變化啦，大細啦，佢啲音響情況啦，所有嘢啦，加埋 band 隊啦，都會對歌手本身係造成或者係有益嘅影響，亦都或者係一個反向嘅影響嘅，只能夠克服啦。咁我哋不妨將呢個視為一次幾好嘅一個經驗啦，或者係教訓啦，用作下一次我哋點樣去做得更好啦。同埋都衷心祝福3強甚至7強啦。好多人話4到7名都冇人提嘅，咁時間趕啊嘛。係啊，你知啦，啟德嗰度成日都係呢樣嗰樣噶啦，係咪？咁後續喺佢哋紅白嘅表演啦，紅白應該可以將佢哋一啲練過，譬如話金海頭髮亂了呢一啲歌呢，其實會用翻上去嘅。我相信會係咁嘅。OK， 今日就講到呢度。希望我嘅呢啲分享可以對你有少少嘅幫助啦。OK， 今日我哋講到呢度，多謝你嘅收聽，係咁先，拜拜。